大家好，女祖師嘅寶誕咧啱啱過去啦，咁咧我想今日咧就趁呢個機會咧同大家介紹講多啲女祖師嘅，咁但係我又諗，如果咧我又講一啲靈應故事啊、靈應事蹟啊，或者係介紹女祖啊，咁我相信都唔使由我講啦，大把道堂、大把師兄已經講咗啦，咁不如我今日就斗膽去講一啲大家都唔敢講嘅嘢。尤其是即係作為道士啦，甚至乎係全真派嘅弟子咧，大家避而不提，唔敢講嘅。咁今日咧，我斗膽咧，即係希望祖師唔好見怪啦嚇。咁啊陣間如果我即係陣間拍嘅時候咧，聽到電閃雷鳴咧，我都要小心啲，我即刻要避開下。係啦，咁我今日咧就講一樣嘢，大家都唔敢講。咁係乜嘢咧？唔知大家有冇聽過咧？女祖師除咗有人會叫佢劍仙啊、酒仙啊咁之外咧，有人會叫女祖做色仙嘅喎。嗱，當然你會話哦係啊，因為頭先提到嗰啲靈應事蹟咧，其實裏邊有幾個都係講緊女祖點樣喺妓院度度啲妓女得道啊嘛。嗱，咁同埋亦都好多妓女咧係拜女祖嘅，咁所以有一啲人會話啊，妓女嘅一個行業神咧係女祖咁樣，都會有咁講。咁但係咧，我今日咧就唔係講呢一樣嘢。嗱，唔知大家有冇聽過一個故事？我相信都幾出名嘅，叫做三氣白牡丹，甚至乎你可以叫佢做女祖調戲白牡丹咁樣。就算冇聽過裏邊嘅故事細節咧，都聽過呢個名嘅三氣白牡丹，我相信。咁咧點解話要避而不提咧？嗱，因為白牡丹咧，你可以話佢可能係有幾個版本，可能係一個妓女啦，甚至乎咧有啲話佢係一個即係一個黃花閨女咁樣啦。點都好，呢個故事裏邊咧，其實係講緊女祖咧點樣去挑逗佢啦，然之後兩個點樣翻雲覆雨後咧，就最後點樣咧？女祖師係俾人破發嘅，咁咧都幾露骨嘅。咁咧，所以今日我話斗膽去講啦，同大家分享下啦。咁咧嗱，但係我又知道，因為我咧知道咧今日即係我睇我嘅片嘅人咧，唔多唔少都係同道門有關。你一定會即刻制止我，唔係啊，你誤會啦。嗱，因為咧我哋去到，尤其是講緊清代咧，因為清代龍門派即係全真龍門派嘅一個中興期啊嘛，有好多人咧會幫女祖師去解釋，你可以話佢幫佢洗白。咁咧就尤其是有一部書啦，叫做《東夜讚記》。咁咧裏邊咧就提到嗱，其實咧坊間即係啲民間講嘅三氣白牡丹咧，大家誤會咗啦，嗰個唔係女祖師呂洞賓，嗰個係一個宋代嘅人叫做顏洞賓，咁大家誤會啦。咁呢個故事咧，咪呢一個講法咧，其實喺我哋而家尤其是即係香港嘅全真派啦，唔係淨係香港啦。其實我哋成日睇一部《女祖傳書》咧，都係用呢一個解釋嘅。咁《女祖傳書》都係一個清代嘅一個著作啦，你有咁講啦，一個輯錄啦。咁好啦，但係我今日咧就想同大家講下咧，呢個故事嘅一啲細節俾大家聽下咧，同埋最後地咧，我都會分享我自己嘅一啲想法咁啊，等大家咧去自己去判斷啦。嗱，三氣白牡丹嘅來源啦嚇，點嚟咧都幾難去考證啦。一般會話可能係嚟自一啲元明嘅一啲雜劇嘅。咁咧因為好多時候咧呢啲咁嘅民間故事都係喺啲雜劇裏邊攞出嚟啦。咁但係其中一個咧比較實在啲嘅一個來源咧，就係嚟自一部明代嘅小説，叫做《東遊記》。嗱，《東遊記》咧可能都拍過電視劇㗎啦，我記得。咁咧就大家一定聽過《西遊記》啊嘛。咁其實咧我哋有話有四遊記嘅，四部遊記嘅，東南西北咁樣。大家都係明代啦。咁《東遊記》可能係因為《西遊記》嘅出名咧，而令到咧佢都好多人都知道佢嘅存在啦，好多人都睇過佢。咁咧《東遊記》嘅作者咧就叫做吳元泰。咁咧大家如果有興趣可以睇翻即係《東遊記》嘅正本啦。咁亦都順帶一提喎，
咁仲有南遊記同北遊記喎。南遊記咧講華光嘅，華光先師啦，就咁叫。北遊記講北帝玄天上帝，咁有興趣自己去研究下。好啦，咁講翻東遊記。咁東遊記因為西遊記咁出名咧，咁所以好多人亦都去睇佢啦。咁你裏邊講嘅嘢其實同我哋平時呂祖傳書又好，或者我哋而家流傳緊嘅，譬如十使女洞賓，譬如講嗰啲靈應事蹟咧，其實東遊記都有講嘅。咁係唔係我哋係參照東遊記咧？嗱，我唔敢講住嚇，我唔敢講。咁咧，所以呢個就題外話。不過我哋集中去講下呢個呂祖調戲白牡丹呢個。嗱，咁呢一節咧係喺第5章回嗰度啊。咁咧嗰個章回嗰個題目名咧，嗰個名咧，嗰節個名咧就叫做洞賓調戲白牡丹。好啦，咁個故事大概啦。白牡丹咧就真係清流女子嚟嘅，妓女嚟嘅，好靚，哇！好似嫦娥，好似仙子咁靚。咁咧呂洞賓咧都忍唔住啦，即係動我呢個凡心咧，咁啊即係化身咗一個哇喺好靚仔啊嘅一個好似書生咁樣啦，咁啊將把劍，因為呂祖把劍咧係會變化嘅，咁啊化做童子咁啊，但係拎住啲錢去咁樣，咁咧就去光顧，就去揾白牡丹啦，就去。咁咧兩個當然就會即係一夜風流啦嚇，翻雲覆雨咁啦。嗱，裏邊其實內容都露骨嘅。咁佢講咧，哇講到咧呂祖咧即係又風流倜儻咁啦，兼且咧行房嘅時候咧，哇話佢咧非常之犀利嘅。咁咧通宵達旦，由夜晚黑咧做到朝頭早，攰先休息，連續幾晚咁樣。咁啊，直情咧〜講到兩情相悅啦，男嘅想停，女嘅唔俾佢停，女嘅想停，男俾佢停咁樣啦，裏邊都有啲少少描述咁樣啦。好啦，咁呢個白牡丹即係自己都見過好多男士啊嘛，佢都已經覺得哇呢個人真係好犀利。但係佢最奇怪嘅一樣嘢係咩咧？呢位男士佢自稱做回道人啦，點解從來咁多日即係翻雲覆雨佢都唔泄嘅咧？咁樣即係佢覺得好奇怪啦。好啦，另一邊廂即係過咗幾日啦，講翻八仙嗰邊啦。咁咧有一日咧，八仙咧咁啊鐵拐李咧就約咗何仙姑兩個傾偈。咁咧突然間咧藍采和咧就嚟到啦，遲遲咁嚟騎住一隻驢咁樣嚟啦。你兩個曳啦，你兩個喺度私底下喺度互相調戲咁樣。跟住鐵拐李就話你好明顯就偷咗呢個張果老嗰隻驢啦。跟住咧藍采和就話係啊，我哋八仙裏邊真係而家唔成氣候啦，一個嫖一個縮槍一個偷竊咁樣，即係咁樣講笑，即係三個好開心咁笑。跟住何仙姑問：喂，咁邊個縮槍啊？嗰個咧咪我哋即係。咪鐘離權，即係漢鐘離個得意徒弟呂洞賓咯。而家咧佢晚晚咧流連呢個咧妓院咧就揾白牡丹咁樣。咁於是乎咧三個，咦咁都得，不如我哋去整蠱下佢啦。咁好啦，咁藍采和話：我都係還翻隻驢俾張果老先，你哋兩個去住先。好啦，咁兩個咧即係鐵拐李同埋何仙姑咧就化身做乞衣，咁走去揾呢個白牡丹，就想即係化緣咁樣。咁白牡丹好好啦，咁咪俾嘢佢食啦。咩食啊？咁樣兩個乞衣同佢講：你俾嘢食咁好，咁我不如我指點下你啦。你係咪遇到好奇怪嘅人咧？即係晚晚翻雲覆雨都唔泄咧？其實佢係仙人嚟嘅。咁咧，你只要咧喺佢兩個肋咧，即係嘅腳底同腰間咁樣兩個肋咧，你喺佢行房裏邊最高潮興奮嘅時候咧，你雙手撳佢呢兩個穴位。佢一時忍唔住，覺得好驚奇咧，佢就會泄㗎啦。咁你咧就可以攞咗佢嗰個，即係類似攞咗佢一個陽氣、一個陽精咁樣啦。咁你就得益無窮啦。咁好啦，於是乎白牡丹就真係照做啦嗰晚。咁又呂祖又化身呢個靚仔咁而家去揾佢。果然去到最高潮嘅時候咧，就俾佢咁樣破法。一破法之後咧，呂洞賓係好嬲。一定係嗰兩個仙人玩我啦，即係一定係何仙姑同佢哋玩，都知道啦咁樣。咁呢一節就咁樣完咗㗎咯喎。咁咧所以咧，我哋一般覺得呂洞賓嗰個形象咧，非常之正義啊，即係去妓仔都係盜妓女成仙啫。
有呢個故事裏邊咧，即係女童不但止貪戀女色，仲要咧唔小心咁樣俾人哋攞埋佢，即係攞埋佢嗰個陽精啦嚇。嗱可能補充一下啦嚇，其實咧所謂房中術啦嚇，其中咧其實房中術咧我唔識嘅，我要強調，我成日強調。我雖然好多人問我呢樣嘢啦，我係唔識嘅。咁咧，其實房中術咧，你可以話佢好簡單得嘅，就係動而不泄。有啲人就話十動一泄。咁咧呢度咧就有當然有佢複雜啲。呢部經呢度裏邊，司馬小説會講咩九淺十深咁樣，有啲係九淺一深咁樣，可以唔好理佢。嗰個最核心嘅思想咧，就係你經常去做，但係唔泄嘅。然之後咧，所謂還精補腦咧，你仲要將你唔泄嗰啲精谷翻上腦，咁咧就導致好似我哋內丹嗰種即係潮元咁樣啦。好啦，補充少少。咁大家聽完之後，哇咁樣唔掂喎！我哋全真派祖師北五祖咁，呂洞賓係即係差唔多最出名嗰個噶嘛。好啦，嗱我自己咧同即係喺呢個東遊記嘅同期裏邊咧，有另外一部小説。我就比較中意，同埋佢講得更詳細。我就要引啲原文俾你哋大家睇下聽下先。咁咧呢部小説叫咩咧？呢部小説叫做《飛劍記》，或者有啲叫《呂祖飛劍記》咁樣啦。咁咧嗰個作者咧叫鄧志武啊。咁其實呢個作者點解特別要提一提佢咧？因為咧我哋有另外一部小説就好出名嘅，叫做《咒祖記》啊嘛，講殺真君殺手鐧嘅。另外一位即係四大天師嘅嘅其中一個，咁唔好講嗰部小説，講翻呢部小説咧，裏面更詳細。咁咧，我喺呢一部小説睇完，同大家分享完之後咧，我就會話俾大家聽，其實呢個故事其實想表達啲乜嘢嘢咧？好啦，咁咧都係由呢個呂祖嘅故事開始啦，因為其實佢之前邊啊點樣講一樣有嗰啲，佢呢度叫五事呂祖啊，點樣認識鍾離啊嗰啲都有嘅，即係黃粱一夢嗰啲都有，我唔講啦，我哋直接跳過去呢一個章節。咁咧呢個章節叫咩名咧？呢個章節叫做呂純陽宿，即係宿即係住嗰個啦，住宿個宿啦，白牡丹，跟住咧同埋咧未完嘅。就叫做純陽飛劍斬黃龍。嗱，先講白牡丹啦。喺呢個故事裏邊咧，白牡丹唔係妓女，佢係一個閨女，黃花閨女咁樣啦，即係未出過門嘅人，唔出門嘅人啦嘅女士啦。咁啊，又係16、17歲咁樣啦。咁咧，佢就喺個花園裏邊行緊，咁即係散緊步，同啲丫鬟一齊喺度互相嬉笑啊咁樣玩。咦，咁呂祖啱啱咧騰雲駕霧嘅時候咧，留意到哇，呢個女士即係又年輕啦，又係話沉魚落雁之容，又哇彷彿天仙咁靚啦。好啦，於是乎咧又化身啊，又變成一個書生咁樣咧，咁啊又去走入去呢個花園嗰度，就佢主動去結識呢個白牡丹啦。嗱，雖然佢唔係妓女啊，但係其實咧到呢個行為咧，我相信喺古代咧更加離譜嘅嚇。即係貿然地又冇媒人，又冇人同意下，直情入去咧識女仔，跟住再分解。咁咧佢就哇咁嚟到就同呢個小姐傾偈啦。咁小姐都話：哇，你咁無禮㗎！我哋即係無啦啦闖入我間花園裏邊，私人地方。咁啊，呂祖師咧即刻打圓場啦，即係即刻辯解啦。佢話咧。即係佢話其實咧，我咧就同啲朋友咧一齊去玩，啲朋友硬係話要去妓院咁樣，我都正人君子嚟㗎嘛，我唔想同佢去，所以我咪匿埋咯。咁我所以喺你度匿埋啦。咁咧文中咧內文裏邊咧，即係佢點樣形容呢個呂祖師咧？佢話咧嗱，呢個係小説裏邊嘅原文，好過純陽子，純陽子即係呂祖師啦，有偷花的手段。有泄欲的風流，即係佢係形容緊呂祖師個心嗰個心態咧，就唔係去度化佢㗎，真係嚟泄欲偷香㗎嚇。哦，好啦，咁翻故事咧就係咁咧，白牡丹有細路女啦，好天真啦。哦，原來咁啊話，咁好啦，你去我書房匿埋啦。
殊不知咧，佢啲丫鬟就衰嘅，哇！佢知道咧，哇又靚仔呢個小姐咧，又係啱啱去到呢個咩年紀啊，又未婚未嫁，直情帶咗佢去閨房嗰度等佢。好啦，咁跟住咧，小姐翻去閨房度，咦！而家見到女祖師咧，見到呢個純陽子喺度咧，咁啊好嬲嬲地啦，咁啊純陽子咧就咁樣同佢講喎，佢話咧娘子咧。請你容許我侍立妝台，小生當以心報咁樣。即係呢個侍立妝台咧，就係一個隱喻嚟嘅。咁啊好，即係我哋唔係嗰個時代嘅人就未必 get 到。但係咧跟住咧，阿小姐嘅回答咧，咁啊令到我哋大概都知道佢咩意思啊。我話梗唔得啦，男女授受不親，我而家仲要同你去幹呢啲苟且嘅事咧，就更加係唔容許啦。屋企又冇阿媽入，因為佢媽媽就咁啱，佢爸爸死咗啦。佢阿媽咧就去咗即係娘家嘅親戚嗰度咧，即係姓黃嘅親戚嗰度咧，咁啊未翻嚟咁樣。咁咧女祖咧就用盡佢嘅現代人講嘅溝女嘅大法咁樣啦。咁咧就搞到咧阿小姐都春心蕩漾。咁於是乎咧，唉算啦，又冇人又佢又咁靚仔啩，咁佢又講到女祖好多手段，又識送禮，又識。即係又會就識送禮俾人嘅咁樣，咁咧就同佢決定咧就去即係又係翻雲覆雨啦。咁一樣啦，同頭先嘅故事，咁咧嗰個女祖哇精力充沛，又係咧夜晚做到朝頭早，然之後咧就攰到唞啦，晚晚都嚟揾佢，連續好幾晚。咁咧直到咧有一日咧呢個即係白牡丹個阿媽終於翻嚟啦。咦，見到白牡丹，咦，點解你個人咧即係面即係明明粉面都變黃啊，又有啲憔悴啊，好攰咁樣，一定係有啲事啦。咁當時咧有個佛寺咧，有個即係得道嘅人啦，高啲大德咁樣啦，就嚟説法嘅。咁咧就於是乎就帶佢阿媽就帶埋白牡丹去揾。咁呢一個人咧就叫做黃龍真人。嗱，咁佢見到黃龍真人之後咧，咁黃龍真人就呢個人咧，即係因為我知道佢邊個。咁嗱，我而家咧教你一個方法對付佢，咁你咧跟住我咁做啦。咁咧同頭先嘅故事差唔多，又係啦。咁咧嗰晚咧女祖又嚟啦，咁咧白牡丹咧就按住黃龍即係真人嗰個方法咧，就點樣咧？佢形容得更加露骨。咁咧我唔抵原著住啦，我用我記憶講，佢話佢咧。但係等佢女祖最行房嘅時候咧，最興奮嘅時候咧，出其不意咁又係按住佢兩脅嘅穴位啦，跟住都不特止，仲要咧即刻咬住女祖師嗰個嘴，咬住佢口唇，然之後吸一吸咧，嗱內文裏邊形容都係好咁仔細。佢一吸咧嘅時候咧，就將女祖嘅嗰個內丹咧，嗰個原精，嗰個即係佢嘅嗰個陽精咧。就吸入個女仔，即係白牡丹自己嘅體內啦。跟住女祖師弊啦，我練咗咁多年嘅內丹，俾你咁樣吸咗，即係漏咗丹咁樣，冇咗，好嬲啦。於是即刻攞把劍咧，就要嚟斬白牡丹。白牡丹話唔係啊，我無辜啊，唔好意思啊，我人哋咁樣叫我咁做㗎咋。咁啊，於是乎就即係督咗黃龍真人出嚟啦。於是黃龍真人咧即刻於是女祖師咧即刻去揾黃龍真人啦。喂，你做咩事咁樣害我啊？咁樣咩講都唔解釋咁多啦。咁咧直情咧飛佢祖師咧有兩把劍，有雌雄兩把劍，即刻飛把紅劍，即係藍嗰把劍飛過去。咁黃龍真人係好犀利嘅一個即係得到道嘅高僧或者一個仙人啦。一嘢彈走咗，把劍咧就即刻插咗落地下，插咗落即係泥土嗰度。好啦，女祖叫咁樣。我又再飛多嗰把雌劍去攻擊佢，同樣俾佢彈走，又係插落個地下度。嗱，我強調插落個地下度。跟住咧就冇晒辦法，之後咧女祖師知錯啦，哇！對方咁犀利，咁啊開始求饒啦。哎呀，唔好意思啊，我即係點啊，我即係時息心起啊，唔應該咁啊，求你還翻嗰兩把即係雌雄寶劍還俾佢啦。咁黃龍真人咧就即係訓斥女祖師一番啦。之後咧，好啦，即係見係你咁樣，又係識得，即係又係知道佢係漢中嚟嘅徒弟。嗱咁樣啦，我而家咧
還翻把黐劍俾你，而你自己冇咗個內丹咧，你都有排修練㗎啦。咁於是乎咧，你咧嗱，而家你跟聽我咁講，你咧搭船咧就去幾多里之後過去邊度，又轉幾多里嘅船去幾多里，去到最後一個地方咧，你喺嗰度去修練翻你嗰個內丹出嚟啦。咁咧嗰把陽劍咧就俾我 keep 住擺喺山門嗰度，就做即係鎮守啦。黐劍你自己拎翻。咁咧以前你兩把劍咧就兩邊腰嗰度掛住嘅，而家咧你嗰把黐劍咧，你一定要擺喺你背面，即係所謂嘅女祖背劍。咁你逢係咧想，如果你想行兇，即係如果你斬妖除魔可以嘅，如果你行兇咧，你掹呢把劍咧，你自己先傷自己先咁樣。咁啊故事就咁樣講啦。好啦，咁大家聽完咧又哎呀弊啦，即係信仰崩潰啦！即係我哋嘅即係咁正氣嘅女祖師，點解會變成一個即係貪戀女色，兼且哇即係隨便便咧就喺即係就去攻擊人咧啊！即係怪有攞劍嚟斬人咧。而嗰兩把劍咧其實有由來噶嘛，當年係同火龍真人去贈佢兩把劍啊嘛。好啦。咁咧，如果要單講呢個故事咧，其實係唔足夠嘅。咁我哋咧必然咧要再去即係講一個全局俾大家聽下。嗱，頭先提到咧，因為我之前都講過，我唔想花太多篇幅啦。咁啊，講女祖師點樣遇到鍾離祖師啦。咁而鍾離祖師即係覺得呢個咧係嗱喺呢部小説裏邊咧話其實呂洞賓前世佢已經係佢個徒弟嚟㗎啦。咁咧就話係咁咧，我決定咧度佢嘅，但係我都要試下佢得唔得㗎嘛。咁咧，所以就有十侍女祖呢個故事，而呢度有個五侍女祖喎，即係喺呢一部小説就五侍。其實話五侍就唔知點解，實際上內容係七侍嚟㗎嚇。嗱，其實好吊詭嘅，好矛盾嘅。喺嗰個40侍女祖裏邊都有嘅第五侍咧，就係講緊咧點樣鍾離咧點樣化身咗個靚女，又係16、17歲嘅美女去即係勾引女祖，即係夜晚深夜去訪談佢嘅書齋。咁喺呢一部小説咧，即係喺呢個《飛劍記》裏邊咧，鍾離就揾咗個行精啦，就化成一個美女，咁啊百般挑逗。咁女祖咧就哇喺心如止水，哇完全咧即係清靜無為咁樣，哇完全係唔受誘惑，咁又過一關。咁去到第七侍咧，看鍾離咧揾完後生女咧，再揾個成熟啲嘅，揾一個叫做即係登嗰個，即係我唔係好記得嗰個咩，即係總之嘅一個妖精咧嚟，又係成熟啲老啲嘅，即係中年啲嘅，但係咧好妖豔嘅，又嚟勾引女祖師，最終咧又係唔成功。咁咧就好反差嘅，咁冇理由女祖喺佢未得道前係完全可以心如止水，唔受誘惑啊？點解得？點解可道？係咪可道之後咧反而咧生咗一個妄念出嚟咧，就變成一個咁好色之徒咧？嗱，其實咧後邊咧仲有好多故事，大家要留意。其中講到女祖獲得咗火龍真人相贈嘅雌雄寶劍呢兩把寶劍，跟住女祖咧就去用紅劍，即係藍嗰把劍啦嚟斬蛟龍，嚟斬一個龍，用呢一把雌劍嚟降服一隻即係作惡嘅老虎，跟住咧就攞即係就跟住就去到頭先我哋講八百德嘅故事啦。咁大家唔知大家對修練或者內丹有冇認識啦？因為我自己係研究呢樣嘢噶嘛，我一聽呢樣嘢咧，我就知道背後咧其實咧唔係講緊故事咁簡單，係想表達緊一個修練嘅方法。咁我咧就俾個圖大家睇下，我唔知我用呢種形式嚟俾大家睇喺咪喺度啊？因為又係嗰句啦，我唔識好似其他 YouTuber 咁樣，整個圖出嚟先。嗱，一部經咧，有一部書咧，修練嘅書咧，我諗好多人中意睇嘅，要多圖啊嘛，叫做性命歸子。大家揾佢一個叫真土圖，就係咁樣啦。真土圖，大家見唔見到有個修練嘅人，隔離有兩把劍插喺地下咧？呢一個咧，其實係一個修練嘅一個象徵。咁同我頭先講嘅女祖要去斬黃龍係咪？咦，兩把劍插落地下係咪好相似咧？嗱，裏邊咧有咁樣嘅一啲詩句或者有啲秘訣喺裏邊嘅喎。
其中啦，我讀俾大家聽啦。寶劍雌和雄，雙雙插真土。雄行爭玲瓏，雌行槍狂虎。兩支慧劍插真土，萬病潛消出幻軀。啲字寫得好朦朧啊，所以讀得有啲辛苦。係啦，其實咧，我今日咧就唔想咁長篇幅咧，因為今日我都好夜啦，我而家拍片，我唔想去講內丹，我好簡單講啊。何謂龍虎？何謂降龍伏虎咧？嗱，首先女組咧，即係修練嘅內丹嘅過程咧，即係所謂我成日講嘅中女丹法咧，其實我哋咧首先要練係咩咧？練所謂水火，其實即係心同腎。咁心裏邊心屬陽，練出一個陰嘅出嚟，真嘅陰。好似我哋嗰個八卦嘅圖裏邊咧，點解兩條白嘅兩條魚喺度咧？太極圖咧，太極魚咧，就係嗰隻眼嗰個位咧，就係其實即係代表陽，陰中藏陽，陽中藏陰。最陽嘅東西藏嘅係真嘅陰，最陰嘅東西藏嘅係真嘅陽。即係好比我哋話成日話月亮裏邊有隻兔仔，個兔仔其實先係真陽。呢個太陽裏邊咧，金烏有隻烏鴉，嗰個先係真陰嘅意思一樣。咁喺內丹裏邊咧，我哋成日話降龍伏虎係咩咧？就係我哋喺心裏邊練出嚟個真陰咧，我哋叫佢做虎，真虎啦，你可以叫佢。喺我哋嘅腎水練出嚟嘅真陽嗰度陽氣咧，我哋叫佢做真龍。咁咧，我哋咧就要去降服呢兩樣嘢。咁其實呢樣嘢咧，同我哋肝同埋肺有關嘅。不過呢個複雜嘅嘢唔講啦。咁總之修練嘅過程咧，就係要用練出呢兩樣嘢。而呢兩樣嘢咧，最終要得到混合喺邊度咧？喺我哋嘅土裏邊。所以點解有個龜？成個龜就兩個土字咧？呢度點解講到兩？嗱，降服呢個龍虎，即係要抽出呢個龍虎咧，就要靠嗰兩把慧劍。呢兩把慧劍咧，我最後要擺邊咧？擺落去我哋嘅脾嗰度，或者你有啲人會話擺落個黃庭嗰度，即係土係黃啊嘛，插落去。咁咧，其實咧呢一個係內丹嘅一個過程。當然啦，仲有一步好重要嘅，我頭先講漏咗。龍虎係要交媾嘅，所謂龍虎交媾，好比所謂嬰兒差女，一個男女或者金公木母嘅一個交媾，揾黃婆嚟做媒人，好多呢啲比喻。其實咧，我哋所謂嘅取陰駢離又好，龍虎交媾又好，其實意思就係抽出心腎嘅真陽真陰，即係龍虎，然之後混合嘅過程叫做交媾。咁所以睇翻我哋頭先嘅故事咧，其實佢隱隱約約想話俾你聽，女祖點樣攞兩把慧劍，點樣降龍伏虎後，再去做交媾，然後將兩把劍插入去中間嘅中黃嘅土，即係脾胃嘅脾啦嚇嘅脾嗰度，完成我哋嘅龍虎交媾嘅呢一個部分。咁所以咧，其實咧我都係唔敢得罪我哋嘅女祖師嘅。咁咧，我只係咧想話俾大家聽咧，我嘅推測咧係其實呢一個咧唔係一個普通嘅故事，佢係背後想套一個內丹嘅一個修練方法。我知道大家咧成日都會話我，你都成日諗多咗，咩都係練內丹嘅，《西遊記》又係練內丹嘅，咁確實係咁啊。嗱，或者我調翻轉咁講啦，如果你唔中意呢個講法，唔係話咁多秘笈，咁多小説。背後其實係隱藏秘笈，其實係我哋好多時候咧去睇翻揾翻女祖嘅事蹟，希望可能你作家啦，譬如我小説作家啦，我係嗰個頭先講嘅吳元泰咁樣，咁我要揾翻女祖嘅事蹟嘅時候咧，我就睇翻女祖嘅一啲生平。咁女祖通常女祖生平梗係女祖自己寫嘅嘢啦。我咧以前係點，哇！我以前咧曾經係調戲過白牡丹，咁咧我推測下，誤會咗就以為係原來係女祖嘅事蹟。其實女祖寫呢個故事，佢背後咧其實係想話俾你聽點樣練內丹。咁所以咧，我覺得咧呢個可能係一個美麗的誤會啦，又或者根本上咧又係一啲表面上同你講呢樣嘢，其實喺裏邊隱含嗰啲密碼。直到你點咧？你攞住呢本小説，哎呀，好好睇啊，好睇啊，乜一啲得着都冇，只係落得一啲娛樂。
直至有人話俾你聽，亦都係師傅啦。其實呢本係秘笈嚟嘅，你要睇咧點樣睇咧？打橫睇、打直睇咧，你又攞到真正嘅秘笈啦。可能係咁樣嘅喎。好啦，咁咧我今日咧就斗膽地咧就講到咁多啦。咁咧其實裏邊有好多老鬼嘅嘢啦，頭先都唔記得咗講。我咧想講話，即係我有啲抄低咗啊。形容啊女祖嗰種輕佻咧，有啲乜嘢講法咧？譬如話女祖咧就氹佢，即係唔係應該咁講？嗰啲丫鬟咧就氹阿白牡丹咧就話：哎呀，而家夫人都唔喺屋企，你哋不如咧兩個咧就阿諛翻雲啦咁樣。跟住阿白牡丹就話：我咧就啱啱咧初發芙蓉咧，就咧即能唔能夠抵擋風雨嘅咁啊？要即係呂洞賓咧就你要即係要愛惜佢多啲喎。咁呂洞賓咧講啲嘢都幾風流嘅，就係話小生自有遠款的手段，鬆鬆茸茸的家數咁樣。我自己睇呢個小說嘅時候，我自己覺得好笑分裂，即係因為咁嚴肅咁莊嚴嘅女祖咧，喺小說裏邊講啲笑話，我真係覺得好笑。好啦，咁輕鬆鬆咧，今日同大家講一啲輕鬆啲嘅話題啦。我自己係啦，咁今日都講好耐啦。好啦，多謝各位。